喂，陳咩？喺個月黑風高嘅晚上，你 call 到我咁急出嚟做乜嘢？試 WiFi 咯，試乜嘢 WiFi 啊？嗰度咯。搞咩啊，陳咩？喺我車頂，仲要拍喺個路中心度做乜鬼啊？有條線呢隻 D-Link COVR-2202 USB 攞電無線 WiFi 啊，真無線 WiFi 啊！好嘢嚟㗎，試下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Van 仔。咁啊，今日夜媽媽做啲咩咧？如果有睇我早前咧有條片咧，就試過咧，就喺個屋企嘅樓下咧就收到 WiFi 嘅。咁啊，今日再玩癲啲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咧就喺呢個公司樓下，咁啊試緊一直 cover。咁啊，究竟係佢嘅速度咧？咁樣就咁望一望咧，其實平均嚟講咧，可以去到400到500左右嘅速度嘅。速度都幾好，不過咧好似可以再試一試遠啲。問呢個方位好啫。喂，就嗰邊方位，Go！咁而家咧嚟咗一個街咁滯啦，睇下幾可以。咁平均速度咧都仲有成100 Mbps 嘅喎。啦，咁啊根據 Google Map 嘅呢個距離咧，呢度大概同架車咧係100米嘅，咁但係咧收嗰個速度咧都大概接近100 Mbps 嘅。關係咧頭先係 pair 有啲嘢嘅，咁啊應該擺燈之後咧，咁我就可以用佢啦。究竟加長嗰個距離咧可以去到幾遠先？嚟到我哋身後嘅 Mega Mall 位置附近啦，咁其實咧頭先我哋行嘅時間咧，已經係 check 到一個數字咧，都大概有30 Mbps 左右啦。咁啊最高峰嘅時候咧有40 Mbps 嘅。咁啊如果就係以一個大 L 型嘅 area 咁樣去做一個接收嘅話，其實我覺得都算係咁啦，係嘛？Nothing can kill the brothers when they summon the skill. Still submerged in the hustle for a couple of mil.